仲要生仔嘅，你係咁撞埋佢，係嘛？生咩仔嘅黐線。唔好講住啦，錄低唔緊要㗎。可以仲想揾到個細佬係啊，真係可歌可泣啊！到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改咗啦，同我老婆講咗啦，講唔使啫。點知你成時都到啫？喂，你去呢度？唔好俾你嗰度啊！呢度有。分埋先。哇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升嘅，咩相？升嘅，幾鬼開心！有個蘋果可以揸住。 Sophia 係咪好好食啊？好味道，係咪好味道啊？啊呢個。緊緊要啦。周圍可以行，幾開心。又揸住個生果嚟食，幾開心。咦咁快翻嚟咁 ？Hello。表姨，表姨，表姨，表姨。啊，咁都哇都幾醒。 Hello，好嘢，阿女，very good，嚟，喂，公公又食嗰個，係咪啊？哇，咁犀利啊！揸住一嚿啊！係啊，唔知幾開心啊！好搶嘅呢個發好型喎，你行到。表姨，表姨，表姨，梗係啦，向自己屋企向下低四樓邊度行一行，咁咁多段樓輪咁大，地方淺窄啊嘛，窒租到怪。窒到自己間屋都成生雲啲咁多。你行得好似四個計埋佢。雞個書。好嘢喎，一格格起喎，而家吉你。佢唔使扶你㗎。喵。Stand up。好攰啊！唉，坐低先。唉，有啲咩啊？佢噏乜嘢？咩啊？我聽到佢講嘅，揾得啦咩啦，揾得啦咩啦，樓下好涼呢度。大咗，因為開開啦，你唔好開。佢話唔敢開啲路。係啊，喺樓下有風啊。唔可以。係喺呢度啊，翻上嚟咪表姨。啊，新姐啊，你入邊房開冷氣啊？吹。有隻曱甴飛出嚟，唔會啲手慢過。抹過啫，但邊有曱甴㗎？整過㗎。明明明明啊，你又揸蘋果，跟住又掂地下，成個地下超落。佢係後頭都俾你咁講，你冇見到㗎，掂個地下我手唔再用啦。佢一味就係左手掂地下，右手揸隻手。
係喎，換咗手咯。使唔使錄咁長？係咯，都幾好喎。喂，應該追入去啦。